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Hugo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紅陽鎮啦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呢？紅陽咧，佢係隸屬於揭陽寶陵嘅。其實講起紅陽，大家係咪覺得好耳熟呢？咁嚟過潮汕嘅朋友，其實應該都聽過紅陽果汁。呢度咧就係紅陽果汁嘅發源地啦。紅陽其實佢除咗果汁咧，仲有好多特色小食嘅，例如呢個紅陽魚粥、豬腸醬糯米、甜湯、蠔烙同埋炸豆乾等，太多，真係一口氣都講唔晒，諗都諗到頭暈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落去揾緊一間喺紅陽本地好出名嘅果汁攤檔。聽講呢間果汁攤檔咧，佢又冇名又冇牌匾，好難揾，連個導航啊都冇佢附。咁令到我意外嘅咧，就係途經呢個中山路呢度咧，見到有一列騎樓，睇到呢個景象係多少有啲感動，亦都細估唔到咧，除咗響廣東珠三角以外咧，都仲有咁靚嘅騎樓群。你諗下，響今時今日呢個大環境之下，其實都已經好難揾到保存得咁完整、咁完美嘅騎樓群。呢度咧仲有好多商鋪係喺度正常咁經營緊嘅。騎樓呢種獨特嘅味道咧，就真係一種好似翻上個世紀咁嘅 feel。喺而家呢個高速發展嘅社會咧，騎樓嘅存在咧，真係拆一間少一間。又或者過多20-30年，只能夠喺圖片上去睇返呢啲騎樓。咁咧，我哋又都冇辦法開車入去，因為你都睇到啦，啲巷咁窄，啲車根本都入唔到，我只能夠停無車停到好遠，跟住穿街插巷咁行入呢啲咁嘅胡同入邊，呢啲路仔入邊。其實呢種廟咧，就一般響呢啲咁嘅巷仔入邊咧，去潮汕地區就好興拜老爺同埋個媽祖嘅。我哋剛睇到呢個咧就係媽祖宮啦。绿豆的，要一个马蹄的。50多号12点。幾過癮！我哋剛剛咧諗住係揾嗰個紅陽影劇院嗰度咧就食果汁嘅，點知行到半路咧，我哋係見到一個教堂。呢個教堂咧就係普寧嘅基督教會紅陽禮拜堂。呢度對面咧就有一個食甜湯嘅，而且咧大家都睇到好多人，坐滿晒人喺呢度。呢個甜湯咧就係3蚊雞，就唔貴。佢基本上全部都係均價。即係哪怕佢係綠豆又好、薏米又好，都係3蚊雞，2碗都係6蚊。
抵食啦。我呢個薏米，薏米咧佢係去濕嘅。啲薏米咧，佢已經煲得好爛噶啦，而且佢入邊有啲馬蹄爽喺度。嗰個糖水咧，佢唔係嗰種純白糖嗰種甜味，佢係冇反酸嘅。佢個甜度咧就剛剛好，又唔會話好甜，因為太甜咧會滯。嗰啲薏米全部都煲爛晒嘅，怪唔之得咁多人會嚟呢度食甜湯啦。呢個甜度咧控制得好唔好，等於佢啲客多唔多。哇！我哋穿過呢個市場，然之後咧先揾到呢個阿伯。阿伯呢度咧就賣果汁嘅，果汁嗰個果粉啊，果皮嘅。好吧，一点点就够啊，哦对不要太大碗。太大碗师傅啊！哎，我知道。师傅就对，那个鱿鱼不要我切。好。呢個叔咧，其實都有翻咁上下知名度噶啦。當時咧已經係上過報紙嘅人嚟噶啦。佢啲果汁，咁我哋叫咗2碗，都係成為25蚊，我覺得就好抵啦。可能出邊一碗都差唔多25蚊嘅。咁佢入邊咧就有呢個瘦肉啦，跟住有啲蘿蔔乾啦，豬肺仲有呢個粉腸。仲有啲香菇啦、葱啦咁樣，炸肥肉係冇錯。咁下邊咧墊底嘅咧就係嗰啲果皮果粉啦，已經好豐富噶啦，我覺得。但係咧呢個就肯定要加辣椒醬，快樂加倍啊！好，有香菜就最好。食啖湯先。呢個肉湯都幾鮮甜。個果皮好滑啊！有啲即係一份簡單啦，果汁咧其實都已經好滿足㗎啦，我覺得。阿伯準備賣晒嗰啲果皮嘅，已經準備收檔，我估計都嗰啲粉腸咧，又都煲到好腍。佢本身有粉㗎係嘛？本身就有粉嘅，所以才叫粉腸。粉腸有分兩種，一種係苦嘅，一種係香嘅，一種係香。哦，原來咁嘅。貴啲啊？係。哦。老闆娘都講咗，呢個粉腸咧，其實佢本身咧就已經有粉嘅。然之後咧，佢係分2種，我估計應該係嗰部位唔一樣啦。有啲係苦嘅，而呢啲咧就係香嘅。咁香嘅咧就貴好多，所以佢都抌本嘅。貴！哇！呢個豬仔幾大個？正！個豬肺咧處理得好乾淨。而且食到嗰個豬肉嗰個甜味嘅，好新鮮，啲豬肉好新鮮，啲豬雜都好新鮮。哇！一咬就爛，入邊啲粉搣晒出嚟，好鮮甜。如果食到辣咧，呢嘅咁細條粉都仲食到辣。呢度好多車嘅。係啊，呢度真係好難揾。我講兜咗2圈先揾到。只不過機緣巧合咧，就去咗個教堂，咁見到呢條路咧穿過嚟，咁就揾到啦。個導航都冇咩用啊，都導到亂晒龍，都係教堂指引咗我過嚟，唔知點形容。佢果皮好定唔好有咩區別？你吃這裡有米香的。
哦，很古怪。佢嗰啲果皮咧，其實我剛剛都聞到嗰個香味。我問咗下即係老闆，果皮係用嗰個大米同埋嗰個薯粉，佢係一齊做嘅。豬腸同埋豬肺咧，佢係滷過嘅，除咗嗰啲粉同埋嗰個豬肉，佢係冇滷過，只係全部都滷過。咁其實佢係用一種最天然嘅一種提鮮方法，佢而唔係用嗰啲調味料，係將嗰個味道提升起身。呢兩種感覺完全係唔一樣嘅。呢個阿伯已經做咗50幾年喎。佢意義上係講呢個係市場嚟嘅，佢又冇牌片冇名，而且佢啲滷蛋咧亦都滷到好入味。嗰個蛋黃好粉啊，而且佢有少少滷水嘅味道啊，就更加香口。其實我本身係食到好飽嘅，但係食呢個我根本都唔知飽。食完果汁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潮汕地區嘅古村落代表作之一嘅德安里。德安里呢，佢係位於廣東普寧市故城洪陽鎮南村，係中國少有嘅府邸式古村落。聽講呢，以前係要收門票嘅，但係我哋今次過嚟呢，就唔使俾門票都可以入去參觀。裏邊呢，又包括咗晚清時期典型嘅潮汕村寨特色建築。呢度有著名嘅佈局形式，分別係百鳥朝鳳同埋4馬拖車。德安里嘅主人呢，就係晚清時期嘅廣東水師提督以及名將方耀。佢當時呢，就攞低咗呢笪地，總佔地面積呢，足足有63000個平方米，相當於95畝地，係方耀同埋佢啲兄弟一齊建設嘅一個家族嘅集居寨。於1871年興建至今，已經有152年嘅歷史。裏邊呢，分別有老寨同埋新寨。目前潮汕地區現存規模最大、保存最完整、歷史時期較長嘅一個巨型嘅府邸式建築群，喺國內呢，亦都係實屬罕見。佢寨內呢，有官廳、祠堂、佛堂、書齋、餐廳、庫房、閣樓等等。成個德安里入邊呢，係一共有773間房。因為德安里呢，當時係混雜咗大部分嘅古建築風格，所以亦都被稱為咗建築界嘅藝術博物館。